就係咪個個都登記咗先？點啊？咁請快，咁咧就係請登記，各位請。係10號張 list 睇下先啊，張 list， 咦係點啊？即係炒，咦冇嚟到。再嚟個，乜事啊？11號Make 喐通呢個 Lanchess 有出嚟，Lanchess 係咯，係呢個好似唔真係喎，請阿 Raymond 啦。好似係時分組喎，再嚟幾個12想試一試啊？係咪想試一試啊？咁我撳多幾個喎。我平時冇事㗎，即係琴晚屋企冇事。冇飛定。喂，再試多幾個先啊！好，咁大家咧就今次係真㗎啦，今次係真㗎啦。好，咁咩啊？八一就係呢個葉詠傑。針對你做咗。咁我哋今次咧就係非常非常之高興即係 Nokia 香港嚟去即係支持今次嘅活動啦。咁其實大家都可以去到 opensource.hk 就可以知道我哋最新嘅資料啦。咁我自己都係有搞一個free software 嘅 podcast 嘅。咁咪點話 software freedom podcast 咁同埋大家喺Facebook 咧都會揾到呢個 Linux Together。